呢度有個舊馬換新啦。嗱，以前呢度咧就係咁樣嘅，咁啊經歷咗20幾年嘅風霜，咁肯定變成咁樣啦，係嘛？而家靚仔翻晒啊！模範住宅啊，係咪我哋喺中大見到模範村呢？嗱，我打算咧喺側面睇下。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嗱，今日咧嚟到楊箕站，跟住咧我哋等陣間咧會喺呢個 E1 出口出去啊。咁啊去邊咧？梅花村啊！咁啊帶大家去梅花村度睇一睇啊！呢個咧屬於係廣州比較新嘅一個點講啊？一個新嘅住宅小區啦，都唔可以叫完全嘅住宅小區，就叫居民小區啦。咁啊，以前咧有好多機關啊，有好多一啲單位咧都喺嗰度嘅。咁而家咧基本上啊，我哋見到都係民居為主嚇。咁其實咧，因為最近啊，我會見到有一個叫做歷史嘅建築啊喺嗰度，咪引起咗我興趣，咁咧就想過去睇下。我相信應該咧有觀眾都知道嘅嚇，因為嗰個地方咧有一棟叫做陳濟棠公館，咁所以咧就今日咧主要會係想去睇一睇呢棟歷史建築。發生過好多事㗎嗰度。時間補報先，3點34分，24度廣州。楊箕呢邊咧，其實就我嚟得唔算太多嚇。以前咧就喺呢邊翻工啊，咁咧就日日都嚟，咁咧所以就對呢邊咧都比較熟悉。但係咧楊箕村咧，其實真有好多變化嘅。咁啊有機會咧，我哋如果觀眾有興趣咧，咁就亦都帶大家咧去睇一睇我哋廣州所謂嘅城中村改造第一村楊箕村嘅情況。如果想睇咧，可以喺呢一個評論區話俾我知嚇。地鐵站出嚟呢度咧，其實呢個口比較近咩咧？比較近呢個梅東路啊，亦即係我哋而家行緊睇住呢一條。我哋面前呢一條就係梅東路，咁上面咧就係高架橋啦。呢條高架橋咧就係內環路啊，廣州內環路。咁啊好複雜㗎，呢度一共有3條唔同嘅方向嘅。OK， 呢個位置咧都係咁㗎啦，長年都係塞車嘅。好，咁我哋今日咧就開始啦。咁方向應該冇錯嘅，就係我而家行緊呢一個朝香。哇！今日啲天氣好靚。但係睇得出咧，廣州啲空氣質量咧就有啲唔好啊。呢條叫做水軍南街。水軍南街行入去咧，其實佢係育才中學嘅一個校區啊。呢度前面有個牌寫住。嗱，純粹帶大家咧今日嚟睇一睇一啲2000年左右落成嘅一啲我哋叫做唔新唔舊居民樓啦，20幾年樓齡啦。咁啊，其實呢啲樓一般咧都係6到8層左右。咁以前咧呢邊咧好吃香嘅，因為咧靠近東風路啊嘛。咁啊亦都有呢一個叫做中山路嘅加持。咁所以咧呢邊啲樓咧以前啦真係好吃得好買得起價。
好似我啱先所講，好吃香嘅。咁就唔似話而家，我哋而家咧廣州嚇最貴嘅地方喺邊度咧？基本上咧都喺晒呢一個珠江新城啊，喺晒啲新區啊，咩琶洲啊嗰邊啊。呢度有個舊馬換新啊！嗱，以前呢度咧就係咁樣嘅，咁啊經歷咗20幾年嘅風霜，咁肯定變成咁樣啦，係嘛？而家靚仔翻晒啊！咁呢邊咧其實都我覺得咧就算係備受照顧啊，因為咧唔係個個小區咧都有錢啊，即係叫做可以撥錢落嚟幫佢去做改造啊。呢啲風貌咧，似似地東村路嗰邊啊，又睇下啲樓價，不過呢啲租嘅多。見到一個好市正嘅，呢個24方啊，85萬喎。79方啊，300萬啊，唔平喎。按照呢個舊樓嚟講，真唔算平。不過能理解點解啊？咪就係因為有呢個咯，有學位啊。嗱，雖然咧政府咧不斷咁出台政策咧，去削弱呢一個學位房嘅呢一種效應啊，但係咧我自己見到嘅就係情況就係你削都冇用，點削咧？學位房始終係學位房。唔知有冇觀眾咧？之前係住喺梅花村㗎，有嘅話咧都可以留言啦，講講你覺得有咩變化，有咩感受啊？呢啲樓啊會舊啲，啱先嗰石米外牆咧，大概真係2000年左右嘅啫。呢啲我估計咧90幾年啦。嗰啲設計風格會輕輕有少少唔同，呢邊啲陽台好大一個。大家睇唔睇清楚？咁喺廣州嚟講，算係好大個陽台㗎啦。因為有好多其實冇陽台㗎，一啲舊樓。我感覺呢邊咧啲街道咧比較點講咧，好似唔係太相連啦，唔係太相通。所以咧真係要揾一揾啦，嗰個位置喺邊度？咁地圖顯示咧喺我哋嘅左手邊啊。但係咧，佢可能呢邊咧小區有啲改造，所以咧真係要揾一揾路先過得到佢。
嗱呢邊咧一路通出去嘅話咧，其實就係呢個圍蔽啊。行出外邊咧，其實就係東風路嚟嘅。咁可能咧，我要嘗試由東風路咧揾翻路，再行翻入去啊。可能要兜翻出去。呢邊咧長年都喺度整緊嘢噶啦，所以咧冇辦法啦。我都唔知點解啊！呢度可能都整咗有10年啦吧，不斷喺度整噶。OK 啦，行翻出嚟呢度咧就屬於東風路啊。呢度咧其實係東風，已經去到東風東路噶啦。東進廣場啊，呢度叫做熟悉嘅觀眾咧就知道啦嚇。東進廣場咧都算係當時廣州嚟講非常之炙手可熱嘅一個叫做高端樓盤。呢度就係東風東路啦。不過咧，好可惜嘅係咧，東風東路咧，其實就已經冇咗昔日嘅嗰種繁華啦。雖然咧睇起身都係高樓林立啦，但係咧其實我覺得咧就大部分啦，即係講話有頭有面有錢嘅公司咧，全部都去晒珠江新城噶啦。不過廣州就係咁噶啦，單核心一個核心咧就搏老命咁去裏邊發展，咁其他咧就咁啦咁嚇。OK， 呢度係福金路，咁我哋咧就由福金路呢度咧行翻入去。因為我以前咧就做過地產噶嘛，所以咧我就好知道啊，廣州咧喺成個呢一個叫做商業嘅發展上邊咧，對企業嚟講咧，呢度都屬於越秀區啊。其實咧，越秀區算係最冇吸引力嘅。又冇環境，又冇政策，氛圍又都係咁樣啊。雖然好似東風路好似好威咁，不過其實冇用嘅，係吸引唔到啲企業咧喺呢度落戶嘅。呢度就係東山雅築。嗱，咁嘅居住環境，賣到貴嘅，能夠理解啊！4萬蚊、5萬蚊一方，甚至6萬、8萬一方，其實都好好理解嚇。仲要有學位，哇！仲有咁高嘅綠植覆蓋率，仲要有咁大個花園。
哇！仲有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嗱，屋苑請蜘蛛人過嚟洗玻璃啊！哇，係洗外牆洗玻璃，呢個管理公司真係不得了啊！誒，呢度做咩呢？呢度做寵物救助喎，好似係。嗱，咁而家行入嚟呢個位置咧，佢叫福金東大院。好啦，原來咧行早咗一個路口啊！啱先睇路牌錯咗，呢度應該係福金東路，我哋要轉入去係下一個路口係福金路啊！俾個路牌咧迷惑咗。打翻開我嘅導航咧，先發現原來係要行福金路，唔係福金東路。呢邊寫字樓咧真係好唔掂啊！點解話佢好唔掂咧？因為你見到啦，其實就無論係睇佢嘅門面也好啊，睇佢上面嘅一啲裝飾也好啊，裝修也好啊，點睇都好啦，就都係比較差噶。正如我啱先所講咧，即係東風路已經失去咗佢昔日嘅嗰種輝煌啦。不過有好多啲機關政要什麼的咧，都係喺呢邊辦公嘅。前面呢個咧就係大西豪啦。廣州咧而家已經所剩無幾啦。以前咧就好出名嘅一間快餐連鎖本地嘅牌子，而家咧越嚟越少啦，好似剩翻一兩間吧。哇！呢度仲有呢個職業啊，補鞋匠啊。以前咧細個咧屋企附近有嘅，而家咧已經越嚟越少啦。呢度係福金路啊！呢邊咧小區行起身咧就冇我之前喺荔灣啊、越秀嘅啲舊區咧行得咁流暢嚇。嗰啲地方咧以前基本上咧啲巷同巷係通嘅，四通八達嘅，行基本上唔會行錯。呢度咧行錯咗咧就好似啱先咁，咁咪一夜入咗去一個封閉小區，咁掘頭路嚟噶啦。你要出翻去咧就要好似我咁啊，兜圈啊，兜個大圈圈，
不過其實我哋又唔怕嘅，因為咧時間充裕啊，所以咧行錯咪兜翻出嚟繼續行。呢邊咧起嘅係又有一個新樓盤啊，順住地勢起都幾好喎，呢度半山腰咁樣啊。唔知起商場起樓盤，大概率都係起樓盤啦。廣州啲商場咧真係生意好差。我有好多朋友都仲係做緊地產噶嘛，咁佢哋都話咧今年啊，其實唔係話好樂觀啊，大家嘅展望都只能夠睇過完年之後個波咧情況如何啦。特別係啲商場嘅招商，其實都上年都覺得好艱難啊。咁啊，大品牌啊唔想喐，細品牌咧，咁啲商場又有憂慮啊，好謹慎。咁你話個體戶啦，譬如話自己啲買衫啊、買剩啊咁，係嘛？做啲小生意嗰啲咧，商場基本上唔會接納佢哋嘅。所以咧，廣州而家嘅情況就係啲商場咧，表面咧係好繁榮嘅，好旺嘅，但實際上咧，其實水分好大㗎，俗稱嘅叫旺丁又唔旺財。OK， 我哋睇下呢度，呢邊咧，哇，好緊要喎！睇下呢棟6萬擺一方啊，得啦，大概知啦。冇辦法，呢度有個學位，所以咧6萬零蚊一方，接近7萬，甚至8萬一方，都係理所當然啦。或者講能夠被理解啦。呢條咧叫做三育路啊。真係唔好睇呢度啲樓咧，即係話睇起身嚇，唔係好新啊，都20幾年樓齡啦。睇起身甚至有啲殘殘舊舊啦。但係咧，原來佢個價錢一睇起身咧，哇係新樓咧都要賣即係唔叫新啦，即係稍微新啲嘅嗰啲樓盤啦，都差唔多7萬啦。咁如果呢啲樓啊，我自己判斷應該咧就係平1萬蚊到啦。如果加埋電梯咧，應該都係平幾千蚊嘅啫。真係緊要啊！呢個咧就係省氣象局啊。華南區域氣象中心咁我哋啲天氣預報啊，有什麼的咧？咁呢度係最權威啦。福金路行到底咧，就係呢一個中山1路亦即係話咧翻出去中山路噶啦。呢個位置咧，其實就已經係好接近東山口啦。
按照地圖指示咧，我係要由呢度入去嘅。嗱，呢度咧就真係屬於梅花村小區啊。呢啲全部都係電梯嚟㗎，30重工，全部都整緊呢一個後加電梯。嗱，梅花村小區都算係非常之獨立啊，而且係封閉式管理嘅一個小區啊！啱先見到我哋要過到閘嘅，好在咧就有居民咧路過，咁咪咧我應該入唔到嚟噶啦。怪唔之得啦，原來佢係封閉式嘅咁樣嘅區間式管理，所以咧啱先點解行極都行錯路啊？好啦，嗱喺度行下。首要咧就係揾咗我哋要睇嘅歷史建築先，睇起身咧好似就唔係呢邊啦。咁我哋先掉個頭，呢邊太多工地啦，嘈冤巴閉啊！喺小區，如果唔裝修咧，即係冇嗰啲平平白白咧，環境係真係好好㗎。呢度係苦戀啊！呢啲樓咧就真係似2000年起㗎啦，呢種粉紅色外牆，跟住咧偷空之後下邊咧可以放單車啊，好對味啦。嗱，我相信呢個咧就係梅花村嘅主要出入口啊！我哋先揾咗嗰棟建築物先，然之後咧我哋再行翻出嚟呢度。
2000年左緊嘅話，如果能夠得住喺呢度咧，屋企應該都算係唔錯㗎咯喎嚇。唔好講話好有錢先啦，起碼都小康以上啦。好啦，越嚟越近，因為咧呢度已經係梅花村啦，18號，大家睇到冇？咁我哋要揾嘅咧，好似係梅花村3號啊，門牌號。睇下先，嗱呢邊咧有啲舊建築啊，睇睇係咪呢邊先。哇，又幾熱鬧喎！哦，呢度係物業管理處嚟喎，應該係。歐陽山先生石像。哦，唔得啦，我又要睇一睇地圖先，因為咧喺呢邊比較容易迷路啊。其實我揾到啦，原來咧就喺婦聯呢度啊，喺裏邊啊。其實我哋而家見到嘅呢一棟樓咧就係啦。咁但係咧點解入唔到去咧？因為咧佢係喺婦聯嘅呢一個辦公室啊裏邊啊。咁啱先問咗保安啊，門口保安哥哥就話咧星期6日先可以過嚟參觀啊，今日咧唔俾入去。咁冇辦法啦。咁其實咧點解想嚟呢度睇咧？主要就係因為有一段古啊。呢個陳濟棠咧，咁佢係我哋叫做廣東咧統治咗8年嘅軍閥，咁對廣東咧有好大貢獻嘅。然之後呢棟建築物咧係30年嘅時候咧，由佢哋嘅後邊嘅人咧就即係叫做建成咗。然之後咧最神奇嘅地方係呢棟建築物咧喺49年開國大典嘅時候咧。其實蔣介石啊，老蔣咧就喺呢度聽住我哋開國大典咁咧就算係一個比較傳奇嘅位置啦。冇諗到其實咧一切都離我哋咁近。咁呢度有一段咁嘅歷史故事啦。咁好可惜啊，今日入唔到去睇。咁呢邊咧有一個歷史建築叫模範村舊址啊，梅花村29號模範村喎。模範住宅啊，係咪我哋喺中大見到模範村咧？嗱，我打算咧喺側面睇下，入唔到去噶啦。不過咧呢度有個位置高咗起身，我哋可以輕輕咁睇下。哇！又係西式房屋喎，尖頂有少少似東山嘅小洋房。好啦，咁冇辦法入唔到去。不過咧就有段乜古仔我相信我哋有一啲觀眾應該都知道嘅。不過咧就真係估唔到49年啦，開國嘅時候，老蔣竟然喺度聽住我哋開國大典。然之後咧佢就撤退咗去咗台灣啦。
冇錯，梅花村3號啊，呢個門頭。咁好啦，我哋今日嘅探尋呢，就睇咁多啦。我哋先去門口睇睇，然之後有機會啊，週末嘅時候，我會再嚟睇多次。確實好想知道呢個陳濟棠公館呢，佢係點樣嘅。咁啊，包括呢有啲好重要會議啊，其實都喺呢度開嘅。除此之外，今日呢就我哋叫做睇咗下啲現代少少嘅社區啦，就唔知道大家呢覺得點樣啊？其實我感覺呢都係唔錯嘅，起碼呢綠樹成蔭先啦。好啦，嗱，影佢嘅入口。OK， 嗱，今日呢我哋嘅視頻就睇住咁多先。咁下期呢仲會有更精彩內容啊！千祈唔記得點個訂閱啊！咁如果中意我視頻呢，亦都可以點讚之後轉發俾其他嘅朋友啊，一齊分享。如果真係覺得我視頻係好嘅，真係千祈唔好唔記得點個訂閱啊！咁你就唔會錯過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呢睇住咁多先，下期呢再帶大家去睇廣州嘅其他新面貌先。我哋今日暫時去到呢度，下期再見啦，拜拜。